各位先生女士，我而家失陪一陣先啊我先係亞瑟王啊！快啲同我落嚟啊！一位真正嘅王。你根本唔係亞瑟王啊！齊斯，你要同佢講一個關於原諒嘅偉大故事。可唔可以趕隻貓出去先啊？我哋呢個故事係要由2000年前講起嘅。當 BB 耶穌降生到呢個世上嘅時候，等陣咪住，暫停先。故仔同君王冇關，我就冇興趣聽啊。呢個正正就係講緊一個萬王之王嘅故事。裏邊有天使啦、邪惡嘅國王同埋奇蹟。你睇下幾多嘢啊！即係你想聽埋個古仔咧？咁不如我哋途中幫助耶穌啊！呢啲食物根本唔夠分俾所有人噶噃。希望可以幫到手。睇下，嗰邊好似有啲嘢啊！唔使驚嘅，對某啲人嚟講係奇蹟，但係對於另外一啲人嚟講就係威脅。咁就令啲百姓倒過反對佢。捉住佢！我哋唔可以幫佢咩？